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車天車地。咁好耐冇見啦，咁就今集想同大家講下咧呢、個英國政府去到就呢個 BNO Visa 5+1去到修例嘅呢一個諗法啦嚇。咁就佢哋就琴日出咗嗰個諮詢文件，咁就話維持翻5+1，咁但係咧，嗰個英文試咧就由 B1 轉 B2，咁然後就要有入息要求啦，每年嘅收入至少要12,570磅，好似係。即係個免稅額啦，總之英國每年個免稅額啊，即係至少要達到呢個年收入咁樣樣。咁我就覺得其實咧就即係佢改做難啲嗰個英文試，同埋要有年收入咧，即係佢個出發點係點咁？即係我覺得佢個出發點 OK 嘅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係最反對咧，就係佢嗰個呢個做法咯，係即係突然之間咁樣做咯。個意思係即係而家喺英國都啲申請，即係其實而家喺英國嘅 BNO Visa 嘅人士咧，其實佢哋申請 BNO 嘅時候咧，佢嗰個申請條件咧冇呢兩項嘅，冇話要考 B2 試同埋要有個年收入要12,570磅，冇呢兩個條件。咁但係如果呢兩個條件真係落實咗之後咧，咁而家對喺英國而家嗰啲 BNO 人士咧，咁就佢哋就即係做呢兩樣嘢咯，就係考 B2 試同埋去要有一個年收入至少12,570磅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好唔公平嘅成件事，因為申請嘅時候我哋都唔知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突然之間我哋喺度住下，咁你又加落去咁樣樣，咁就好唔公平，我覺得超級唔公平。咁就咁咧，我覺得其實即係而家喺英國嘅 BNO 嘅人士嘅團體咧，其實可以咧，即係每個團體都去信英國政府，即係講翻其實今次佢哋咁嘅做法有啲乜嘢唔係咁公平啊？即係之類嘅嘢啦，或者即係之類唔公平之餘有啲乜嘢影響啊咁樣。咁然後又可以同埋建議翻咧，其實嗰個比較好嘅做法係點啊？咁譬如我就覺得咧，嗱咁佢份文件琴日出啊嘛，咁就可能佢而家咧就可以即刻改咗嗰個申請BNO Visa 嗰個申請條件就係、即係佢而家可能佢而家仲寫緊 B1 試咁樣，同埋冇講入息要求嘅，但係佢可以加一句 subject to change 咁樣樣。咁你而家加翻一句 subject to change 落去咧，咁你第日改，咁你咪即係有啲理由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人哋預咗咧，可能 subject to change 咁樣，未必係真係咁樣樣嘅，咁樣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咁樣突然之間嘅做法，真係麻麻地，我自己真係好麻麻地。咁就係咯，就係我想講嘅嘢啦嚇。我都覺得真係不吐不快啊！大家有咩意見可以喺留言度一齊傾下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就咁，晚安。